到底 DF 創意家居嘅貓網推出前有冇測試過？雖然主子唔識得踢波，但係佢哋衝擊力分分鐘同個足球射埋去一模一樣。今次我哋首先實測我哋嘅 DF 嘅貓網可唔可以頂得住一個波車埋去。大家有追開我哋頻道都知我哋會測試我哋嘅高清 PVC 防爪網個衝擊力測試嘅。咁我哋同時咧會一路拉後咧入遠射個波埋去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就算個波衝埋去嘅話咧，其實個網依然係紋風不動嘅。咁啊證明我哋嘅 PVC 防爪網衝擊力嘅測試合格。你不如攞個榴蓮嚟試下啦。不過我哋都考慮到主子可能有唔同嘅身形。經過3步回合測試，答案係全部都得。足球錘仔或者會整爛玻璃，但係都整唔爛我哋嘅貓網。我哋都有真實客戶 send 翻啲片俾我哋，佢哋會中意咗爬貓網，所以不如我哋實測埋我哋 DF 貓網嘅耐受性。今次我哋會用一個7kg 嘅水袋，用最幼嘅鋼絲掛上 DF 貓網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7kg 依然保持緊閉，即係就算主子或者主子們一齊跳上去都冇問題。咁究竟再活躍嘅貓仔有冇辦法拉開我哋個網呢？大家可以睇睇個拉力計，依家拉力計係0嘅。咁我哋依家同時會用力去嘗試打開個網，試下用幾大力先可以做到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依家個力去到23磅力都打唔開我哋嘅貓網嘅。咁我哋再加埋我哋嘅安全扣，好，再用力由0開始，好，大力啲，上緊啦個拉力計33磅力啦，你見到個同事都喐晒啦。OK， 加埋我哋嘅安全扣，要用38磅力都打唔開。至於揀邊款就要視乎屋企嘅需求啦。平趟式、上下拉趟設計、染合式，我哋全部都有。我哋 DF 嘅貓網每一款推出之前都會經過實際嘅測試先會賣俾我哋嘅客戶，務求可以符合真實嘅護貓標準。加上現時推出3日退款保證，如果有任何唔滿意，3日裏面全數退款，保障你同主子嘅貓網權益。